機呢個時間。好眼瞓。但係你呢個尋找呢個航班嘅喎，你呢個紅眼班機喎，你真係。我係 support 你㗎，我支持㗎嘛。我同意啊。啊，會唔會再有呢個紅眼班機？正嘢，俾大家一陣間望下風景啊！雖然而家好似未有，有啦，係到咗日本跟住依家係瞓覺咯，就這樣。又係一個食早餐嘅時候，新鮮出爐多士同金磚頭同新伙伴，尖頂360，仲有食沙律的傻 B。呢個就係晚食咁樣。睇下先。いただきます。ねえ、啱啱新鮮出爐，盡。應該等陣間望今日出邊個天氣係有幾好先啊！係超靚㗎嘛，只係純粹有少少做嘅。好，我哋依家嚟到東京一番街，呢條友頭先買咗蛋黃哥，唔知咩盲盒，佢有幾多隻啊？有1、2、3、4，然之後有5、6、7、8。佢話佢唔要4號同8號，好似係。咁依家睇下佢會抽到啲咩啦。咩嚟㗎？見唔見到啊？仲有咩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5號。愛啊 ！Ice Blue。係愛啊。OK。好，仲有一盒。但係其實頭先條友已經去咗 G Club 卡買爆咗咯。佢頭先喺 Hansel 買嘢買咗500蚊嘅。哦哦，緊要好鏈啊！我幫你鏈下。係咩？好喎。呢隻好鏈過頭先，即係呢隻好鏈過呢隻。係啊。哦，咁幾好啊！成個麻雀咁樣。唔緊要啦，我都中意。係嘛？跟住仲有波兒。呢度係佢頭先買嘅所有公仔同埋 Hans 嘅嘢。佢今日一朝早已經使咗2萬yen。唔止2萬yen啊！又如何感受？開心。跟住仲要特登去旅行去購物，但係冇攞環保袋，開心。所以即場又買多2個環保袋。好貴。消費就係好貴。我哋轉個彎見到嘟梅兄啊，係嘟梅兄。我哋之前同佢一齊合照過，好似咧咁上下手勢嘅，係正嘅。好似係。然後嗰個皮夾巴都仲喺度咯。一句都唔知佢講乜春。
飾物。你記錄下呢個喺我幫人買G 卡哇拍出嚟嘅人，跟住睇下佢手上呢袋嘢，佢話係幫人買係啱嘅，不過有幾多係幫人買，有幾多係自己嘅，唔係好清楚。同埋呢隻嘢唔係幫人買嘅啩？呢隻我自己。跟住呢個呢，依家個狀態我哋啱啱落咗機啦，依家都未撚休息過啦，跟住又未撚擠低過任何嘢啦，跟住全部都係嘢。請問你有咩feedback 咧？喺我呢個 G 卡哇 Park 嘅門口度幫你影低佢啦，有冇咩感受？冇。依家時間係幾多點啊？已經5點幾啦，晚到5點幾，成手仲係嘢，仲要酒店都仲未 check in， 我仲要係收咗工之後到依家都仲未沖涼，真係好撚鳩劇師兄。請問你對此有咩回應咧？冇。啱啱好有隻兔仔喺你後邊。OK 好啦，依家唔知去邊啊，但係睇下先啦。我睇下呢個人嘅購物心，呢度一抽二攬，全部都是你的。你點睇啊？開心啊！開心，你開心係因為頭先用唔到卡而開心啊？因為唱咗好多 yen 出嚟，但係唔撚得可以俾呢個開心，所以額外增加消費。我抽翻4萬yen出嚟，入翻落嗰張卡度，屌！咁樣勁，我唔信喎。呢間 Namco 嚟嘅喎 ，Namco 都冇嘢玩嘅。睇扭蛋啊！嚇！又睇扭蛋，你究竟想扭幾多嘢？早晨，早晨啊！早晨。我哋睇下今日依家我哋起身係幾點啊？8點42分啊！精神。跟住呢個戇鳩，將我琴晚嘅電視機，我真係整咗係咁樣打斜啦，跟住喺張床度咁樣睇啦。跟住條友話喺張床度見到個電視機對撚住佢，好撚驚。睇電視機係對撚住個電視㗎啦，你聽下乜撚嘢？你解釋下乜撚嘢？乜撚嘢對住個電視機好驚啊？乜春啊喺度？我熄咗電視機會好驚。咁電視機本身就係對住你睇住個電視機，應該要對住你㗎啦。不知道他就說啥。你好，班迪啦，我哋喺日本啊。然後阿婆同幹夫真的是唔錯啊，係咪唔錯啊？阿魚加入咗。Tommy 嗰盒喺度，我嗰盒都要入箱㗎，轉頭開完之後，之後會拼埋佢。係啊，擺喺你嗰邊咯。你 Tommy 有個㗎 ？Tommy 盒咪喺度啊？你呢啲仲有盒喺度？啊！黐埋。初音啊！阿知呢邊個？又買俾表妹喎，勁喎！係啊，佢話中意初音啊。呢啲袋可以到時 pack 俾你，到時我中意大波妹喎，可唔可以大大波妹放住先啦，我哋俾我？都未咩。我中意假妹，有冇帶個假妹牌俾我？呢個用個膠袋咁樣裝佢嗰啲雨傘先，我唔知。冇事你啦。呢個你有筷子啊？將呢個袋裝阿愛莉嗰套嘢 sell 完喎。我哋嗰度有啊。個袋啊？係啊，紙卡成套俾佢。好啊。咁啊，呢個袋使唔使 keep 起佢啊？唔知有冇用，我擺住先啊。擺住先。你轉頭都會俾我執㗎啦。好撚多嘢。係啊，
鳩知啊！啊，好，地方很淺窄。OK， 依家個角度啱唔啱先？咁樣 O 唔 OK 先？依家係咪到先？好，我哋再睇下。屌你老味個阻撚住晒，喂，嗰隻碗嚟嘅，好撚危險。我哋即刻開箱啊！我哋依家呢個 moment， 見唔見到？聖鬥士星矢。開手機錄屏啊！手機錄屏好似會唔會錄到㗎？手機錄屏唔使啦，我落咗 GoPro 啦已經。哦，你應該要買啲迷你刀仔開。咩刀仔開啊？哦，你手機冇電。夠啦，唔使你黐我個 MagSafe 咪得咯。哦，唔係你錄啊，你睇。你睇啦，你睇。呢卷保鮮紙好有作用喎，千祈唔好抌咗件保鮮紙喎，唔係一陣間去棘氣我哋。我先攞件保鮮紙放喺度先。OK， 嚟啦，我哋正式去開箱。睇下我哋會中到啲咩型號，雖然其實係唔會重複嘅，我知道。係嘛？佢成盒買都重複，佢冇隱藏版㗎嘛，因為一買買晒12隻啦嘛。嗯。哦，佢開箱個內頁都好靚。你開箱嘅內頁係原箱呢個咁嘅內頁。牛逼啊！原箱係咩？你原箱買㗎嘛？冇錯。好，我哋先抽第一隻。我哋估下會出啲咩先？嗱，佢係12星座嘅，咁你估下第一盒嘅呢一隻係會出咩星座先？我哋有獎問啦！我估出呢個水瓶座。OK， 水瓶座，然後咧 Nico 咧天蠍啦。好，咁我哋即將你咧，你估係咩啊？獅子咯。獅子，好，我哋依家開箱咯，嘟嘟嘟嘟，嘟嘟嘟嘟，預備。乜嘢嚟嘅呢隻？喂，呢隻係咪咩山羊座啊？係咪叫？係咪羊啊？仆街啦！佢係咩嘅？佢係咪羊啊？唔知喎。羊咯係咪啊？道羊座定山羊座啊叫？羊啊，白羊座啊，白羊。佢個底座咯，呢個係個底座咯，咁樣咯。都幾細隻下喎都。係啊，咁樣咯。啊，係要咁樣嘅，跟住要咁樣捉住佢，要咁樣俾大家睇嘅係咪？有啲。咁樣見唔見到？好撚專業咁喎，屌！OK， 我哋企唔企到㗎？哦，屌你咪跌撚咗啊 ！OK， 好，第一隻開完成，喂，執翻埋佢先。呢個吉盒嚟嘅，我要翻盒嘅最後。反轉先，好，第二隻，大家又再估下係咩星座啦？我哋已經排除咗羊座啦，已經。啊？我已經排除咗隻羊咯，你哋估下係咩星座啊？魚啊！我估係處女座。你咧？你估咩啊？獅子啊！又獅子。喂，玩晒啦，係咪都俾你開到㗎啦？因為大會已經指定晒，喂，獅子喎，真係喎，俾你中喎，喂，喺度揀獅子獅子喎，勁喎！真係獅子。但係佢成隻狗咁樣樣喎隻嘢，屌你唔好。我哋睇下，佢係狗，佢係隻狗啊！唔係咩獅子狗喎，屌！啲犬啊！嚇，真係獅子狗喎！考獅子狗，獅子狗，你有冇食獅子狗啊今日？冇喎。有冇食獅子？但係佢真係成隻屌，但係真係成隻咩喎？佢咪可以變人㗎？定冇得變？冇㗎，佢就咁已經係即係 fix 死咗嘅。哦。就咁一隻咁樣。但係真係獅子狗喎呢單嘢。勁
勁喎！我哋要順序咁樣擠，唔係話我唔記得咗。叫邊一個打邊一個，因為嗰個殼唔一樣。可能唔使連我哋一齊猜。好，再估再估。其實都冇嘢好估。天平咯。唔係喎，蠍子喎。對摩羯座啊！我哋蠍子都好型喎，你睇下呢隻蠍子。天蠍啊！型啊！我蠍子型喎，蠍子。蠍子咁樣咯。蠍子真係型喎。係嘛？我都覺得幾係喎。啊！你要小心嗰條尾咯，我覺得條尾好易斷咯。係啊。直播主。你唔可以喺人哋直播嗰度騷擾人哋㗎，阿 Stop，OK？喺我袋度，黑色嗰個袋度。佢其實蟹嗰隻都好靚㗎，我記得我睇嘅時候，隻蟹都。蟹座啊！哦，係咯，巨蟹咯。算啦，你不如你去做直播啊！開直播都冇揾到錢喎。係咪？以我嘅顏值梗係揾到錢啦。我靠賣藝為生嘅，賣樣為生。喂，依隻屌你咩？頭先嗰隻又係羊，依隻又係羊喎，依隻先係羊啊！要買 J 啊！頭先嗰隻係咩嚟㗎？依隻先係羊喎，係嘛？依隻羊係咁㗎嘛？啊！咁頭先嗰個咩嚟㗎？鳩知喎。羊座啊！咦死啦！我唔記得有冇俾高普睇呢隻蠍子，唔知個魔有冇錄到？喂，正時通 CB 而家喺荃灣喎。咁唔等我飛過嚟荃灣咩？屌你！你有冇同叔叔影相啊？冇喎。你快啲啦！哦，呢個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咩座啊？呢個觀音。天平。天平啊！天平喎應該係。我覺得似天平喎呢個。應該係。我其實都型喎呢套。型㗎。狗座。咦？我哋咪有個袋定係咩嘅？用個紙袋再笠住隻碗啦。哇！你賣食貨啊？我屌你冇攞出嚟我度啊，大佬啊！屌我隔離偷食緊布甸喎，跟住我同佢講你喺度做直播喺度賣食貨嗰啲啊，跟住點解噴出嚟喎？笑咗。喂，屌呢隻係咩啊？呢隻牛喎，屌呢隻牛！嗱，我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佢個底座牛嗰個樣。啊，金牛喎。而佢實物，成隻屌你咩鬥牛犬咁樣喎。哇！屌啊！真係好撚遠喎，同佢。縮水喎啲。縮咗啲喎。呢個同佢實物，屌變撚咗，屌嗰隻狗喎，鬥牛犬喎。Oh my goodness！喂，呢個好似係處女喎，倒水嗰個係咪處女啊？好似係啊嘛。水瓶係嘛？倒水。我唔知喎。倒水會係水瓶啊？我唔知，我鳩咗。我唔識佢嗰啲問喎，咁嘅樣咯。屌呢個水瓶嚟㗎嘛？呢個水瓶嚟㗎喎。哦，咁應該係啦，應該係水瓶。個底座咧？係個底座係咁樣嘅。屌你水瓶嚟！哦，水瓶嚟嘅，水瓶嚟嘅，疏鳩。哦，原來佢倒緊水。
OK。呢個但我記得佢之前有一套係合金版嘅喎，我印象中好似有，定係我記錯咧？咦？頭先我哋話呢個係乜嘢話？雙天平啊！仆街！呢個先係天平喎。嗰個咩嚟㗎？個雙子啊！雙子兩個人仔啊嘛！兩個人仔嚟嘅咩？呢個先係天平啊！大佬仆街成個天平喎！咁呢個真係天平嚟嘅。真係唔係講笑，我哋暫時一個星座都唔係好認到，仲未見到隻蟹喎。呢叫咩啊？雙魚啊？魚嚟㗎？屌你咩條魚中撚咗生化武器咁樣樣喎，中撚咗毒喎！嗱你睇下啦，呢個咧都叫正常啲，好似嗰啲類似石頭魚啲 friend， 係咪先？啊嗰啲咩巨骨攝魚人唔知乜鬼嘢？咪係咯，呢個仆街鯉魚王啊，諗住扮喂鯉魚王啊！屌你！石頭魚咁樣嗰啲喎。靠背喎，但係佢成套擺晒出嚟好撚型咯！我轉頭俾你望下先，即係佢仲製緊，即係仲放緊出嚟啦。幾時拖我表演直播含撚啊？佢哋問你啊，揾你啊，咩啊？叫你直播含撚啊！哦，好嚟。咁撚緊湊，哇蟹啦，真係好撚型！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佢個底座蟹嘅樣啦。咁但係其實佢實物嗰隻蟹個樣係好型咯。哦，有啲似嗰啲，佢真係隻黃金蟹喎屌！帝王蟹啲 friend 咯，好似。我覺得你呢個袋要唔要？喂，唔要啊 keep 住先咯，你揾啲嘢裝啲垃圾啊，嗰啲大袋嗰啲。我諗住裝垃圾啊。係咯，裝垃圾咯。要。你跳落去咪得咯，幾時通？我跳你屎忽！呢個係咩嚟㗎？你又話你要裝垃圾嘅，你跳落去啦。你留呢個紙袋咯，入呢個碗。咦，仆街喎！呢個祈禱喎，祈禱係咩星座啊？祈禱。佢真係喎，佢祈禱喎。我唔知喎，唔識喎。呢個處女座。係咪啊？咁嘅樣喎。聖母瑪利亞。係咯，望天打卦喎。哦。佢淨係跪喺度含撚咋？我幾時都快啲跪得含撚。OK，last，其實仲爭邊個未開我都唔知喎。爭邊個啊？射手啊，爭射手啊係。咁射得唔得㗎？哇！射手都好型，呢個係個射手底座。我覺得呢個射手係咪都叫人馬座咧？係咪都係叫？唔知喎，唔係射手還射手啊，好似係。但係呢隻係人馬嚟㗎喎。好型，俾大家睇下佢全副嘅樣貌先。我先用 GoPro 走一次12星座啊，好撚 skurt 啊！